線索，誰刪剪？淚來滴乾你潛藏那一面，收斂極盡人前，遺留着實證說明有開始。給推敲，給推算，決意將推翻，疑惑靜待日後尋事實未晚。就地目的他，越走近越偏差，事實在分岔，重重謎團連環姿態，千種心理見解，一種天理已在旁觀他。未及目的他，用實驗做推翻，沒漏洞偏差，仍能尋回來源狀態。可分析去拆解，怎解釋理性共情之間？其實 Eva 嘅死狀同行兇仔嘅行為真係好似30年前同我媽咪遇害嘅情況一模一樣。兇手只係模仿30年前嘅殺人手法去殺人啦，定係30年前嘅兇手又再捕頭咧？今日特殺手對佢好嚴重，好似爆槍。冇事，冇事。呢個人可能因為受傷變成傷殘，行動不便都唔出奇喎。我哋懷疑你同一宗謀殺案有關。仔，集住佢哋！盡快通知佢屋企人嚟睇佢啊！佢嘅情況絕對唔樂觀。呢啲衰女人、賤女人，唔死都冇用。做低藏屍，不知幾傻。你殺咗你老婆咁多年嚟都冇人發覺。個衰女人勾佬係人都知，我同人講佢跟佬走咗，佢有冇親戚朋友，咪冇人問咯。唔怪得知有人出天價收購你間屋，你都唔肯買啦。原來你驚俾人發現你做底藏屍。咁點解你又要殺死馮曉晶啊？佢都係衰女人，我仔玩事關佢咩事？做咩鬧我仔？仲要搽晒白指甲喺度手指指。小朋友，你揾食客人係唔啱㗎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媽咪喺邊度啊？衰女人就要死！爹哋好快會揾到你㗎啦！咁呢位啊，我哋宵夜食飯，我冇打火機，唔知你哋有冇？廚房好似有啊，我入去攞啊！唔該，麻煩你等一等啊！你太太好似叫你喎。睇住佢死樣，真係爽啊！冇耐，又俾我撞到另外一個衰女人，整定要我替天行道。你做咩揾啲蛇嚟嚇啲細路啊？啲細路好容易俾啲蛇咬親㗎，你自己都好危險啦！不過俾個衰女人毀到自殺吉祥，仲俾佢走甩。咁周亦飛咧，點解你要殺佢？佢都係衰女人。試問啲乜鬼專欄就炒到嚟我屋企問三問四，佢懷疑我仲唔殺佢，仲要攞刀捅佢大髀。等佢跌低，我就騎上佢身，用刀解佢塊面，插佢心口，插死佢。Mandy，OK，我再問多你一次。周亦飛係咪你殺㗎？係我殺嘅。你講大話，周亦飛根本唔係你殺㗎。你係邊個？周亦飛大腿上面嘅刀傷係由上至下傾斜插入，殺佢嘅人好應該係企喺度，用把刀由上至下先可做得到。你係坐輪椅嘅，你只可以用把刀用水平線角度插入，
除非當其時你係企向身啦。係啊，我吉佢大髀嗰陣，我係企喺度嘅。咁麻煩你企響身，重演案情一次。你點撐都撐唔起身，因為當其時你襲擊梁翠嫻嘅時候，俾佢用燒烤叉拮傷咗腰椎骨 L1 同 L2嘅位置，導致你以後下半身癱瘓。所以當其時你根本就冇可能企喺度，由上至下插周亦菲嘅大腿，亦即係話殺周亦菲嘅人根本就唔係你。趙大龍，周亦菲唔係你殺嘅，你點解要認？你係咪要包庇咩人？係咪要包庇你個仔？話咗唔關我仔事，周亦菲係我殺嘅，所有人都係我殺嘅，全部都係我殺嘅。謎底已經解開，趙大龍攬晒所有罪名上身，一定係為咗包庇佢瞓喺醫院個仔趙貴德。終於俾你講咗做一次。點都好啦，都要等趙貴德醒翻，正式同佢落份口供，先會知道真相。趙貴德醒咗啦。做乜咁嘅樣啊？仲未同佢落口供啊？醫生話要遲啲，不過都未必問到啲咩。點解啊？趙貴德醒翻之後，醫生同佢做咗檢查，發覺佢原來係中度弱智。咁即係點啊？佢智力有問題，唔代表佢殺唔到人㗎。就算佢殺到人，但係要喺事後幫死者換鞋同埋搽指甲，做啲咁細微嘅工作，仲有識得喺移走屍體之後唔留低任何嘅痕跡，以趙貴德嘅智力，未必做得到。咁即係謎底仲未解開啦。咁趙大龍要將殺死 Eva 嘅罪名攬晒上身，個原因係咩咧？除非佢喺度包庇另外一個人。我暫時聯絡唔到你爹哋媽咪啊！我就係知道佢喺阿拉斯加上開遊輪，所以你一定要撐住啊！我同我 Sir 講咗㗎啦，佢批咗我哋兩個一齊幫大家。我就嚟啊！我哋去南極，去睇極光，去睇企鵝。你唔使驚我怕凍㗎，我會帶定2件羽絨衫，同埋黐晒暖包打底嘅。不過你啱啱好返，都係唔好去太遠啦。我哋去咗你中意嗰個10大郊遊好去處先。我未得罪晒你，你開心啦。咁你答應我，你一定要醒返啊！我哋仲有好多嘢未做㗎，你一定要醒返啊！何靜文。你要撐住啊 ！Angel 會冇事噶，一定會冇事噶。OK， 點啊 ？Angel 情況點？觀察緊，暫時就幾穩定嘅。咁咪好咯。你面色唔多好啊，不如翻屋企休息下先好唔好？係咯，我哋輪流幫你睇住 Angel 啦，你唔諗得嘅。係啊，撐住啊！你哋有心啦 ，Angel 一係唔醒。佢都唔會走噶。你錯啊！玩夠啦！你要整過我醒返先啦！而家我唔玩啦，你快啲起身啦！Kia！ 你做啊！醫生，唔係㗎，仲有一嚿我哋幫下手好唔好？醫生仲有一嚿。我盡晒力㗎啦。
Angel，你醒下 ！Angel， 你唔可以咁噶，你唔可以咁冇口齒噶。我哋講咗仲有好多地方未去噶嘛。Angel， 你醒下 ，Angel。覺意倒咗啲 Long Island Iced Tea 入去佢杯凍檸茶嗰度啊！我唔要咗你嘅兄弟，你聽唔聽到啊？如果冇人睺你嘅話，我睺你咯。你做乜事飲咗我杯嘢啊？有啲嘢我要飲咗酒，我先敢同你講噶。我中意咗你啊！我做你 boyfriend 啦。呢杯唔係酒嚟㗎。嚇！頭先去廁所嗰陣叫 waiter 去 change to 烏龍茶。雖然唔係酒後吐真言，但係我講嘅每句説話都係真心㗎。Angel。出咗啦，唔該。有冇嘢我可以幫到手㗎？做咩唔喺屋企休息下？翻嚟做咩？寶哥，我 OK 嘅。呢度冇 Angel， 唔可以冇埋我。況且 Angel 都唔希望我偷懶。冇錯 ，Angel 一定想我哋重新振作，大家努力，一定要揾出真兇。係，Pro Sir。歡迎你歸隊。寶哥，你報告出晒未？出咗啦。我哋對比過揾到嘅 dental record， 證實喺趙大龍屋企灶底所揾到嘅骸骨咧，係屬於佢嘅老婆陳文娟嘅。而我哋喺村屋揾到嘅英泥同 Eva 褲腳上面揩到嘅英泥係互相吻合嘅。例如喺村屋度揾到嘅白色乳膠漆咧，亦證實同 Eva 手指甲上邊嘅白油係一樣嘅。仲有喺廚房牆上面嘅血跡，的確係屬於 Eva。已經有足夠證據顯示，趙大龍屋企就係 Eva 被殺嘅第一現場。阿 Gary 而家做緊趙大龍同埋個仔趙貴德嘅 DNA 比對。Pro Sir， 圖報出咗啦。點解會咁㗎？喂 Ada， 我哋睇到趙大龍同趙貴德嘅 DNA 圖譜，15對染色體之中有7對完全唔同，佢哋根本唔係父子關係。趙貴德咧原本係姓鄧嘅，一出世已經係中度弱智，無父無母，得一個婆湊大。但係佢阿婆好多年前已經死咗㗎啦。佢10幾歲已經跟住趙大龍做3行學師，佢哋關係咧好到好似兩父子咁，最後連姓都改埋。趙大龍本身的確係個仔嘅，不過10幾年前已經搬咗出去。啲村民形容佢哋係獨家村，提起佢主要都係話佢唔肯賣地，阻住佢地球轉。Pro Sir 同 Mandy 提過，趙大龍嘅變態行為係一種精神病，可能會遺傳俾佢個仔。所以佢極有可能係殺死 Eva 嘅兇手，而且非常危險。去揾趙大龍，要佢講出佢親生仔嘅下落。Hello， 我係趙大龍死咗。陣間咧買嗰隻杯俾爺爺咯。好啊。正話你爺爺笑到手都震晒，打爛隻杯真係搞笑。唉，佢不嬲唔搞笑噶啦。佢係因為見到你呢排冇再發惡夢，精神咗，佢安樂咗先笑得咁開心嘅。嗯。
咩事啊？ Ada 話趙大龍自殺死咗。佢殺咗咁多人，破壞咗咁多家庭，終於係咁嘅收場。其實好凍喎。係啦，件外套咧？我擺咗爺爺嘅梳化上邊啊。誒，唔好行嚟行去啦，我翻去幫你攞，喺度等我。嗯。 喂 ，Mandy， 國棟，我見到啲嘢啊，唔係好妥。你見到咩啊？喂 ，Mandy。 唔好意思。Mandy， 你冇嘢啊？你係咩人？你係趙大龍個仔，你細個嗰陣就係中意咁樣拍手指。 你呢個死正種，你究竟想點？救翻我阿爸。Ada 話趙大龍自殺死咗。呢個世界只得我阿爸對我最好，連生我個都係咁衰。你唔中意我打佢嘛？我係要打佢啊！衰仔！好彩有我阿爸，全靠我阿爸殺晒啲衰女人。我要救翻我阿爸。我就係諗住捉你呢個死正種，不過有人自動送上門。 一個法醫，一個法證，兩個換我阿爸一個，有佢哋着數啦。如果我救唔翻我阿爸嘅，我就殺咗你哋。好啊，唔該晒。Mandy 嘅電話仲係飛咗 voicemail。寶哥話 Paul Sir 嘅電話一直都冇開到，到而家仲未揾到佢。唔該 Sunny。Sunny 都話揾到 Doctor 鐘，一定有唔妥。搞咩啊 ？Hello， 阿爺爺啊，揾到啦 ！Mandy 同 Paul Sir 原來做緊嘢，冇開電話啫嘛，唔使擔心。啊係啊，仲有 Mandy 話佢今日好忙咧，暫時覆唔到你住喎，件外套都唔攞住噶啦。好啦 ，OK， 拜拜。無謂令博士擔心啊。咩度？我哋喺博士住嗰條村嘅村口發現咗Paul Sir架車。仲喺馬路附近發現佢部手機，不過已經跌爛咗。佢哋真係出咗事。咩度？
根據入境處嗰邊嘅資料，查到原來趙大龍個仔就係EVA寫專欄嗰間報館嘅副總編趙國志。佢係 EVA 出事之前最後同佢講電話嘅人嚟嘅喎。我係 Eva Chow 啊，我想揾總編。喂，EVA，我有知啊。報館嗰邊話佢今日冇翻工，又冇請假，call又冇覆，好似失咗蹤咁。係 Mandy。Video call。Mandy。你好啊，李 Sir， 我哋見過㗎啦。趙國志，呢個副總編，總編有事請假，叫我暫時負責 EVA 嘅專欄。估唔到未正式同 EVA 合作，佢又出咗事。你係趙國志啊？好嘢啊！咁快知我係邊個？應該查到啲嘢啦。你想點啊？呢度一個法證叫報國棟，另一個法醫死正總，兩個都喺我手上。你話係啊係啊，我點解信你啊？點知你咪玩嘢啊？見到啦，你當我流㗎？你哋想佢哋冇事嘅，就即刻放翻我老豆趙大龍出嚟。而家4點，我俾3個鐘頭時間你準備。我要嘅係我老豆同埋一個日本咗嘅快艇。到時見唔到我老豆嘅，你哋就會見到2條屍。時間地點，我再通知你哋。條頸再伸長啲咯，俾你望到，你同我邊個講啊？我俾你嗌埋電話咯，嗌啊！我話俾你聽，呢個叫天不應，叫地不聞，唔使知有人救到你哋啊！周奕飛係咪你殺嘅？你點解要殺佢啊？因為你咯，因為你個死正總，戚起佢條筋，係要查單案。如果一早負責佢嘅專欄，我一定唔會俾佢咁做，我唔會俾佢查到我阿爸出嚟嘅。呢個衰女人，連發展商勾地嘅新聞都插埋出嚟。其實我同阿爸都商量過，間屋咁貴都唔肯賣，遲早會俾人懷疑，所以我哋決定鑿翻開灶頭，起翻阿媽副骨出嚟，再埋過佢，然後再揾翻個灶頭。我連英泥都買埋㗎啦，但係呢個衰女人，佢唔識死，仲要打電話嚟我報館。喂，喂，我係 Eva Chow 啊，我想揾總編。喂 Eva， 我有知啊。總編有事請假，你嘅專欄暫時我負責。哦，有咩可以幫到你啊？咁嘅，我睇到元朗大田坳村收地嘅新聞，裡面提到有戶人拒絕收地賠償。我諗呢戶人應該住咗好耐，對呢度好有感情，所以唔肯搬走。或者佢會記得30年前嘅事。我諗住去了解下，睇下可唔可以攞到多啲料，咁我再阿 Man 嗰份工。你打算而家入元朗？反正我今晚得閒啊。我都係住嗰頭，我兜埋你入去啊！好啊，唔該晒。拜拜。好，我唔止兜佢入去，仲帶佢去我阿爸間屋度。佢咁中意問，咪當面問啦。龍叔啊，30年前呢條村4號嗰間度假屋咪發生過一單劫殺案嘅？你住咗喺度咁耐，你應該有印象㗎嗬？有。咁你知唔知？咁你又知唔知出幾多錢我都唔肯賣呢間屋嘅原因？係因為個廚房，就係因為呢個租，我收埋多條屍喺裏邊。佢係我老婆，係我殺嘅第一個衰女人。我一刀拮落佢大髀度，再抹刀解佢塊面。我見佢又痛又驚個樣，我就要睇佢點死。佢死咗之後，我就慢慢幫佢着翻對綠色鞋，有指甲油，冇指甲油咯，咪用白油咯。我老豆講得啱，殺死衰女人真係好爽。Pause，縮埋個窗嗰度，揾報紙封住個窗，崩咗一角啊！有啲綠色植物嘅，可唔可以 check 到係咩植物？我可以放大解像度，應該會睇清楚啲嘅。如果認出係咩植物，就有可能知道屋嘅位置㗎啦。我已經放大咗 ，cap 咗植物出嚟啦。
你即刻 search 全港嘅樹木，逐個對啊。OK。你呢個死剩種，我睇你係咪仲係咁好命？如果我阿爸有啲咩事嘅，我第一個要你陪葬。趙大龍在拘留室自殺身亡，死咗！我話死咗！你呃我！係你哋害死我阿爸㗎！你哋兩個都係衰人！你阿爸抵死，你阿爸殺咁多人，根本死有餘辜，死10次死100次都唔夠啊！你講咩啊？你先抵死，我要殺死你哋！你兩個都要死，你全部都要死！你哋兩個不得好死，我要你哋兩個陪葬，我要你哋兩個生祭我阿爸。佢再翻嚟，我哋死梗啊！我哋唔可以坐以待斃。廢屋窗入邊嘅綠色植物應該係 spider tree， 中文名叫做樹頭菜。呢種樹園產於亞洲熱帶地方，抗風能力好強。我已經將樹頭菜嘅分佈圖 send 咗俾你哋 check 下。唔該，Terry，唔使。點解咁多㗎？呢種樹喺香港被廣泛種植，多數用嚟做路邊或者係街道樹。就算將範圍縮細去到啲偏僻嘅地方，都有排揾喎。得個零鐘頭揾到都死啦！點啊，趙生？係我啊！趙國志已經知道佢爸已經死咗。阿 Win，你聽清楚我講嘅嘢，盡快揾寶哥幫手。好 Sir，我哋喺度啊！你聽住，呢度周圍嘅地下有好多黑色嘅沙石，質地應該係火山沉積岩，主要係沉凝灰岩、凝灰質嘅沙岩、粉砂岩、粗粒。喂，好 Sir。寶哥，就憑 Pro Sir 頭先所講，你有冇可能知道係咩地方啊？我應該知道 ，Angel send 嗰條 link 俾我。有個地方啦，有好多火山岩睇㗎，一定要去啊！我 send 條 link 俾你啊，一定要陪我睇嘅喎。我之前上網睇過，頭先聽 Pro Sir 形容，我再上網睇真啲，呢啲沙石只有呢一笪地方先有，就係西貢荔枝莊。九龍翻咗嚟啊！係電郵未啊？阿贊啊，我哋過緊嚟㗎啦，你哋嗰邊咩情況啊？趙國志，趙國志啊！警察停車！停車啊！阿贊，我哋發現咗趙國志。佢向住荔枝莊嘅相反方向走，我同阿 Win 追緊㗎啦。你哋要盡快揾到 Mandy 同 Post。收到。嗰邊有黑煙啊！就係荔枝莊方向，唔係咁大劑啊！即係 call 消防。
抽水啊！喂，你點啊？我冇事，快拉佢！Ada， 架車漏油，快啲走！一齊去嗰把。阿威，唔好過嚟啊！危險啊！人生無常啊，我哋應該珍惜眼前人㗎。不如單 case close 咗咧，我哋攞長假去旅行啦。OK。嗱，你有話過咧，新人要去南極一次啊，你要睇南極光啊，你要睇企鵝嘛，一於去南極。不過你怕凍嘅噃，不如去馬爾代夫啊！哇！我眼前人對我咁好嘅。Of course。有個地方啦，有好多火山岩睇㗎，一定要去啊！我 send 條 link 俾你啊！我應該知道 ，Angel send 嗰條 link 俾我。估唔到冥冥中，你繼續幫我哋破案 ，Angel， 你好叻啊！ Ken， 你係咪會帶 Angel 嘅骨灰翻美國？係啊，我會帶佢翻呢個嘅屋企，交俾細伯伯母。Ken， 你要求請多2個月假已經批准咗。Thank you， boss。我同 Angel 去完南極之後，就會翻嚟歸隊噶啦。我係等你精精神神咁翻嚟。一定。 有機會嘅話咧，應該珍惜眼前人嘅。其實咧，我哋要珍惜眼前人，係包括朋友同埋親人㗎。要珍惜眼前嘅人啊，知唔知啊？知啦，所以你無時無刻咧都要喺我嘅視線範圍裡面，千祈唔可以走開啊！你都係。骨灰城堡傳，睇乜你咁嘢嘅你？呢啲叫做浪漫啊！
雖然阿 Lover 唔喺度，咁但係你就可以將佢啲骨灰變成做鑽石，隨身帶住，永遠都陪住自己啊嘛。哇，咁貴嘅，唔係真係做到㗎。呢個技術60年代已經有㗎啦，骨灰化學成分同比例因人而異，咁所以做出嚟每個鑽石都獨一無二，好有意義㗎。要我掛住啲骨灰周街行，我先唔會咁傻。有人俾你掛先算啦。雖然阿 Lover 唔喺度，咁但係你就可以將佢啲骨灰變成做鑽石，隨身帶住，永遠都陪住自己啊嘛。啲上等與前龍井啲味道的確係唔同啊！點都唔及嚟緊杯新抱茶甜嘅。咁梗係。所以今次嘅酒席咧，我想搞得體面啲、特別啲，要與眾不同嘅。好。我哋做海味起家嘅，一於有齊，鮑參翅肚。咁我呢個首席烹飪導師個名都唔係浪得虛名㗎。我唯一一個女嫁人喎，我點都攞翻兩手。嚇！我諗住延開百席嘅喎，你係咪想一個人煮晒係嘛？我煮，哇！你當我傻㗎？使唔使咁惡啊？係啊，如果唔係傻嘅，我都唔會將個女嫁你個仔啦。喂，你咁講咩意思啊？其實大家食嘢食到滯滯地嘅，不如飲杯茶消消滯啦，好嘛？係啦係啦，飲茶媽咪。就係咩啫？滯都未食嘢。哇，鐘小姐你好靚啊！你笑咩？你知嘅，你識讀心㗎嘛？我諗咩點讀得出嚟法眼啊？不過如果有啲好聽嘅説話，我都好想親耳聽㗎。OK， 你好靚，可以娶到你做我老婆，我覺得我真係好幸福。爹哋，幫我啦。係啊 ，Mandy 姐姐 ，Hello。就嚟係媽咪㗎啦，仲叫 Mandy 姐姐。咁我叫媽咪咯。阿爸，我幾驚你哋會遲啊！唔會，有我做柴可夫司機啊嘛，我看住架車，佢入去接文文，我哋兩個雙劍合璧，冇失拖嘅哦。媽咪，你今日好靚啊，同我畫嘅一模一樣啊。係。呢個係媽咪、文文、爹哋、爺爺同埋博士爺爺。呢個係天使媽咪，佢喺上面一定會守護住我哋嘅。各位可以換衫啦，跟住影全家福，請跟我嚟啊！嗱，睇埋呢次冇走雞啦，次次唔係呢個孫女啊，唔得閒就我個仔唔得閒。掂㗎啦，呢次咁人齊啊，包你影到，放心啦，係㗎。其實我個人咧都係口硬心軟嘅，我都係諗住想搞下新意思嘅啫。你知你啦，親戚朋友食慣鮑參翅肚噶嘛，咁咪諗下睇下啲咩新嘅煮法啊、新嘅菜式啊、新嘅配搭啊，咁先至可以凸顯到你咁高貴嘅身份噶嘛。咁咪就係咁咯，你心思咁好，我點會睇唔出啊？我信你親自下廚煮100圍酒席，我真係傻啦！我同你講下笑啫。我就係知你講笑啊，所以我咪陪你講笑咯。未來親家，一於咁啦，酒席嘅菜式咧，只要你設計。辛苦晒你。你都辛苦。喂，唔該晒，唔該晒，多謝多謝。係喎，你未來女婿，我乖仔就嚟見波啦喎。我好事成雙喎。係啊，不如等陣食完嘢傾埋啲菜式啦。好啊，俾啲意見啊。我哋唔得喎。爹哋媽咪，哇，好靚喎！喂？咦？哇，好俊朗喎！唔係喎，係啊，直頭係啦，成個後生晒啊！哇，點俊朗點後生都冇用啦。點解啊？因為爹哋同媽咪接咗 case 走咗啦。嚇！又係咁，咁巧嘅。
想見到你啊！送個豬仔包包俾你啦，拜拜。給推算，決意將推翻，疑惑靜待日後尋事實未晚。就地目擊他，越走近越變差，事實在分岔，重重謎團連環事態，千種心理見解，一種天理已在旁觀他。未及目擊他，用實驗做推翻。沒漏洞偏差，仍能尋回混亂狀態。可分析去拆解，怎解釋理性共情之間？